恭讀聖若望福音第8章51至59節。耶穌對猶太人話：我實實在在話俾你哋知，人如果遵守我嘅話，就永遠唔會睇見死亡。猶太人就對佢話：而家我哋知道你係有魔鬼附身嘅，亞伯拉罕同啲先知都死咗，而你就話邊個遵守我嘅話，永遠唔會經驗死亡？唔通你比我哋嘅父親亞伯拉罕仲大咩？佢死咗，啲先知亦都死咗，你以為自己係邊個啊？耶穌答：如果我稱讚自己，呢啲稱讚就毫無價值。然而，嗰位光榮我嘅係我嘅父，你哋聲稱佢係你哋嘅天主，但係你哋並唔認識佢，而我就認識佢。如果我話唔認識佢，我就同你哋一樣成為咗講大話嘅人。我實在認識佢，亦都聽從佢嘅話。你哋嘅父親亞伯拉罕期盼我來臨嘅日子，佢見到咗，非常歡喜。猶太人問佢：你仲未到50歲，點會見過亞伯拉罕呢？耶穌答：我實實在在話俾你哋知，喺亞伯拉罕未出世以前，我已經存在。於是佢哋就要攞起石頭要掟佢，而耶穌就避開咗，離開咗聖殿。福音反省。喺今日嘅福音裏邊，耶穌佢作出咗一個大膽而令人欣慰嘅應許：我實實在在告訴你們，人若遵守我的話，就永遠不會看見死亡。佢嘅話語引起聽眾嘅憤怒，佢哋質疑耶穌嘅權威。但係耶穌就揭示咗天主永恆盟約嘅核心，就係生命嘅應許。正如聖詠提醒我哋嘅，天主永遠信守他的盟約，天主嘅忠信係堅定不移嘅。佢揀選咗亞伯拉罕，向佢應許咗豐盛嘅果實，並且立下咗世世代代嘅盟約。亞伯拉罕信咗，就算實現呢個目標似乎係好遙遠，基督徒嘅生活亦都遵循同樣嘅模式。我哋係俾天主所揀選，而唔係靠自己嘅。我哋嘅洗禮唔單止係一張嘅證書，更加係一個呼召。佢呼召我哋同天主立約，每日對佢嘅應許講是，並且喺生活嘅試煉裏邊保持忠誠。呢種忠誠係通往真正自由同喜樂嘅道路。耶穌向我哋保證，遵守佢話語嘅人永遠唔會見到死亡。呢個並唔表示我哋唔會受苦，又或者面對困難。信仰唔會保護我哋免於痛苦，而係改變我哋看待痛苦嘅方式。曾經睇起上嚟好似終結又或者損失嘅嘢，可能會成為成長嘅機會，同埋對天主嘅計劃更深嘅信賴。透過信心，我哋嘅憂傷成為邁向喜樂嘅踏腳石。耶穌宣稱：我認識他，認識天主係必要嘅。我哋冇辦法愛我哋唔認識嘅事物。但係認識天主唔係一次性嘅發現，而係一個終生嘅旅程。當我哋喺認識佢嘅愛裏邊成長嘅時候，我哋亦都喺喜樂裏邊成長。
亞伯拉罕因為睇見基督嘅日子而喜樂，真正嘅喜樂係嚟自於擁抱天主嘅應許，信靠佢嘅信心，同埋走喺愛嘅道路上邊，就算佢係好困難。